Hello，大家好，芬芬姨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今日呢，我哋想做個英文字母系列呢，想做嘅就係呢個 M 字啦，做一個 M 字。大家預備好未呢？ OK，let's go。我哋做呢個 M 字呢，個步驟比較多少少，同埋橡筋呢都會用多少少㗎。嗱，我哋就係啦，首先攞翻我哋個編織器啦，又係平排落橡筋喎。咁我哋呢就係今日做個粉紫色。咁大家預備好呢，我哋就開始。咁我哋呢，首先呢就落嗱，記住又係啦 ，double 兩條橡筋咁樣落，平排落橡筋，放我哋嘅橡筋先，係要落4組。咁樣4組，呢個4格之後呢，我哋一樣落 double 嘅橡筋，記住係 double 啊 ，double 橡筋。咁跟住我哋點做呢？就係喺我哋嘅右手邊嗰度拉去我哋嘅中間，冇錯啦！大家估到啦，就係做呢個咁樣嘅 V 字咁樣嘅位置啦。咁另外好啦，我哋喺我哋嘅左手邊一樣照放我哋嘅4組嘅橡筋，4組喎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一樣照攞 double 橡筋喺我哋嘅右手邊拉返去中間，就係咁樣。跟住呢，我哋又係做我哋嘅 cap band 位啦，又係攞單條嘅橡筋套喺蒸鈎針度啦，做3個圈圈，咁樣3個圈圈。然後跟住我哋慢慢放喺我哋呢個中心嘅位置，呢度慢慢放佢出嚟。嗱，好啦，我哋擺好咗個 cap band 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編織啦。一樣喺 cap band 位置開始揾到我哋第一組嘅橡筋，回返佢個位置。右手邊亦都係咁放出去。呢度係等佢唔好掹到咁闊啫，個圈圈。好啦，咁我哋喺我哋嘅左手邊完成咗先，跟住到我哋嘅右手邊，只係水滴形嘅做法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拆我哋嘅橡筋出嚟，我哋將佢套住佢。呢邊亦都係啦。呢陣呢係要加落我哋嗰啲橡筋上邊㗎，擺埋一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再放我哋嘅橡筋。咁呢，我哋今次要放呢就係9組，將擺喺我哋嘅左右兩排嗰度。中間呢就唔使放嘅。嗱，我哋呢度呢已經擺咗我哋9格㗎啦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要喺我哋嘅左手邊，用同樣嘅方法，又係要放9組橡筋。我哋擺埋我哋嘅橡筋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已經擺咗呢，我哋兩排9組嘅橡筋啦。咁跟住我哋攞返我哋個之前編織好個4組嘅部分啦。咁我哋首先攞第一組呢度，嗱，我哋呢度兩 part 嚟㗎。咁我哋首先攞呢度呢度好似咁4條嘅橡筋啦。我哋將佢擺喺最尾個位，即係好似當佢 cap band 咁樣啦。嗱，咁樣套咗落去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攞呢度啦，呢4個圈圈位，然後將佢擺埋喺我哋嘅左手邊。即係咁樣加咗呢兩組嘅橡筋，我哋將佢呢要擺埋啲，即係個彎位向返入啲。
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編織啦。我哋編織我哋左手邊先啦，一樣回翻晒我哋所有橡筋。我哋就係用呢個方法啦，回翻晒我哋橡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到我哋右手邊一樣同樣做法，記住喺翻埋邊，揾最底嗰組橡筋。又回翻晒佢，跟住咧，我哋攞一條單條嘅 cap band 穿起我哋左手邊嘅橡筋，鎖翻晒啲橡筋啫，咁樣。攞另外一條啦，又係穿喺我哋右手邊，就將佢鎖返佢。咁已經完成㗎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拆晒我哋嘅橡筋出嚟㗎啦。就係咁樣，又係一條咁嘅形狀嘅。咁我哋咧揾翻我哋正話駁口嘅位置，呢啲駁口嘅位置啦，呢度呢個係 cap band 嘅位置，揾翻佢哋呢啲位，整理翻個形，呢個啦。整理個形呢，嗱，同樣呢，呢個尾呢啲位置呢，我哋一樣啦，就係要將佢收翻入去我哋嘅橡筋裏邊，拉翻佢入嚟，撳翻好佢。我哋個 M 字咧就完成㗎啦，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整嘅 M 字啦，呢個，希望大家都鍾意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